5分鐘。咦，呢度有啲咩食㗎？好似有醫生牛奶公司啦，有黃枝記雲吞麵，仲有咧？有手信，有醉、香圓同埋巨記嘅。喂，肚餓未？肚餓未？好肚餓啦！而家就去食嘢啦，好唔好啊？走。聽講黃之記嘅雲吞麵好好食㗎喎，而家就去試下先。快啲入去咯！開一茶，你知唔知咧？呢度有句對聯㗎。梗係知啦，冇酒不能邀月飲。有錢最好食雲吞。唔使食啦！喂，食包飯，我哋而家去邊好啊？去第二個景點大三巴。喂，呢個啊，你知唔知咧？原來大三巴有得上去㗎。梗係知啦。咦，佢哋上咗去咯嚟到媽閣廟點會唔求翻支好添啊？哇！你哋都幾誠心喎。最出名嘅豬扒包咧，莫過於官也街嘅大利來記啦。佢哋準時3點鐘就會出爐噶咯喎，條龍長到咧喎，分鐘仲會見到明星嚟食添啊！哇！排咗半個鐘頭，終於買到個豬扒包啦！呢個係最出名嘅豬扒包，我食啦，哇！好香喎！好高興嚟到呢個大利來記咖啡室啊！好高興可以見到曹穎先生喺度食呢一個豬扒麵嘅。係啦，官隊就豬扒包出名，豬扒麵都咁好味嘅。係啊，好多謝各位主持點啊，好叻佢哋啊！食完豬扒包仲可以順便食埋葡撻添啊！你睇下佢哋食得幾開心，一定好鬆脆啦！ Céu tão azul, ilhas do sul e o barquinho coração deslizando na canção. Tudo isso é paz, tudo isso é 一出碼頭就會有免費嘅穿梭巴士去每一間酒店，我哋而家就去緊威尼斯人啦。澳門威尼斯人最大嘅特色就係裏邊會擁有一個好大型嘅展覽館，除咗展覽館之外，裏邊仲進駐咗外國最出名嘅劇團太陽劇場。哇！威尼斯人都場係全亞洲最大嘅喎，要講澳門嘅博彩業，簡直可以比美拉斯維加斯添啊！遊客仲可以坐船喺大運河上面遊覽，同埋聽船手唱歌。以為唱歌。呢度除咗有好多食肆同埋名店之外，周不時都會有好多外國嘅表演團表演。哇！你睇下，難度幾高。volta do mar desmaia o sol e o barquinho a deslizar e a vontade de cantar. Céu tão azul, ilhas do 嚟到澳門點可以試下葡國菜啊？咁佢一齊入去食飯啦！ tudo isso é paz, tudo isso traz uma calma de verão de calor. O barquinho vai. 我哋而家新之間嘅食肆咧，就係澳門最出名嘅葡國菜嘅小飛象啦。我8個鐘都冇食啊！我哋快啲食啦，開餐開餐。唔好以為澳門淨係得娛樂場所，其實仲有啲好浪漫嘅地方㗎。今日終於嚟到最後一個景點啦，漁人碼頭。有羅馬飛場，有好多食肆同埋商鋪。仲有好多唔同文化地方嘅博物館。好講啊！呢度鄰近碼頭，出去都幾方便㗎。哇！真係好睇喎！夜晚景色仲特別靚添啊！嚟到節目嘅尾